而家咧就主要就係講講啲功課啦。咁功課第一篇咧就係講嗰啲字咧，大部分我哋都學過嘅。啊，前事之不忘，全部識嘅；後事之師，全部識喺字外冊出現。朽木不可雕也，全部都識嘅。十年樹木，剛才講個樹字啦，咁啊再考下你究竟點樣草法呢？百年樹人，銀花火樹，全部剛才講過啦。金玉其相講咗啦。啊，特別個相字我哋特登講，點解木字邊可以用歌法去寫？金星玉振啊，全部都講過嘅，咁所以就冇難度。好，第二篇。第二篇咧就係一開句咧就係李煜嘅，李煜啲詞咧真係拍爛手掌啊，寫得非常之好嘅。其中一樣咧就係、其中一句咧就係、寂寞梧桐深院鎖清秋，咁呢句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啊，如果你睇我意境就明白我想講乜。咁呢字咧就其實都冇乜難度啦。咁啊，唯一一個鎖字我哋剛才冇講過，但係其實你知道呢個俏字點寫咧？其實都冇問題噶啦。呢個唔係俏，呢個都係個鎖字啦。啊，呢個右手旁點寫？金玉滿堂，我滿字講過噶啦，我希望你仲記得啦。就係喺邊度講啊？喺個雨字啊，雨字係四點嘅裏邊，而家裏邊咧係兩個人嚇呢一部分。金玉滿堂，莫之能守，清楚啦。忽如一夜春風來，千樹萬樹梨花開。呢個沈參嚇。因鑑不遠啊，鑑字講過啦，啱啱啊？在夏後之勢就係《詩經》嘅，咁呢個係第二篇功課啊。咁啊，呢個係應該都唔係太難嘅，應該都唔需要花太多時間可以做到。第三個功課咧就係、我哋誒係一個討論嘅，或者你哋解翻俾我聽。字永有兩個字就叫梧桐，兩個木字旁。咁而家想問下你，佢係唔係用歌法去寫呢？啊，我唔知你仲記唔記得我剛才講個歌法寫個木字旁啦。咁我係想問下你，你認為係唔係呢？咁樣，咁啊，點解你覺得係或者唔係呢？咁呢個就非常之簡單啦。因為如果你仲記得，記憶猶新啊，真係。咁你知道我剛才解釋究竟佢係唔係用歌法寫啦？啊，咁呢一部分咧就主要今期嘅功課只有三樣啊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就講晒啦。